啦，咁啊，阿婆涉嫌賣紙皮俾即係菲律賓傭工，咁啊收咗錢，結果俾食環署控告，結果食環署自己揾咗自己笨，就要撤銷控罪。冇錯，成單嘢咧就有啲評論都幾搞笑嘅，就話。因為之前未撤控咧，就要群情洶湧啲。而家撤銷咗控罪咧，大家就可以理性回歸翻理性，可以回歸翻理性啦。咁如果唔撤銷控罪，大家即係點咧？如果根據呢個邏輯，唔理性咯，繼續唔理性，繼續發狂，係嘛？咁你咁樣叫做鼓勵理性咩？其實又唔係嘅。如果你用呢個邏輯嘅話，或者如果你當呢啲係邏輯嘅話，即係話一日唔達到目標就唔使理性。嗯。咁達到咗目標，你理性嚟做乜咧？又嗯，係咪？你達到咗目標啦。咁即係你其實即係話情緒化係有用，理性係冇用啊嘛。鼓勵咗相對唔理性去處理問題。所以呢個絕對唔係解人心文學要做嘅方法嚟嘅、嗯。又或者調翻轉頭，下次食環署又有其他嘅嘢咁樣執法，咁你選擇理性定唔理性先？嗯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就係我哋話堅持一定要用理性去思考嘅。嗱，譬如你話我食環署其實嗰、那個證據不足嘅，於是乎不如幫佢打官司，索性去釐清佢。嗯、我覺得今次撤控咧，其實唔係一個、根據合法性分析嘅 理性做法嘅、嗯。如果舉例，公民黨嘅律師真係覺得食環署咁樣做係唔啱嘅，其實佢可以上庭嘅、嗯，甚至乎司法覆核嘅，嚇去反對呢一樣嘢嘅，用呢個 case 嚟釐定翻。因為而家你撤控咧，佢下次隨時再犯嘅。或者你冇人幫嗰個另外一個阿婆、另外一個阿叔，佢就已經可能繼續用呢種方法去告佢噶啦。佢而家只話呢件事我哋唔理住，啊，我哋而家唔告佢啦。嗱，大家唔好嘈啦。但件事係咪真係有一個法庭嘅判決，佢有一個新嘅指引咧？其實冇啊嘛。係咁，如果譬如法官到時出嚟開庭嘅話，判咗案例嘅話，咁然之後你有曬指引，你政策局就要係啦，即係寫明個指引係點啊嘛。係啦，咁食環可能啲同事都可能跟，即係比較容易跟住。而家啲人成日話周一岳之前講乜？係咪？都好耐嘅。首先，周一岳之前講乜？而家啊，就算下一個局長都就嚟唔到啦。阿高永文都做埋啲屆嘅啫。同埋你嗰啲內部指引冇法，即係冇一個好似法官嘅判詞咁大嘅效力㗎嘛。咁、嗯、所以呢個我覺得就即係此其一啦。此其二就係我哋另外一樣睇到嘅嘢就係冇話唔幫阿婆。不過幫阿婆，你民主派可唔可以有好啲嘅分工咧？喺民主派入邊，如果要幫阿婆，仲要係撤銷控罪，啊，仲要話不如唔好告佢。是不是不應該由即係強調自己是重法治的公民黨搞，而是應該強調重民生的民主黨搞咧？嗯，即係好多區議員可以幫手啊，咁樣 line up 曬嚇。就算你話冇理由讓俾另一個黨嘅，喂、嗯，似乎呢啲嘢你交俾邵家臻啊，獨立啊，或者交俾阿長毛啊，都好似分工上會理想啲咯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覺得，而家大家咁樣喺度搶呢啲位咧，好難免會唔令人聯想到。大家係咪喺度預備緊嚟緊補選要設定個炮台咧？嗱，我未講你就即刻諗到啦，係咪？其他人更加會咁諗啦。